漫漫年月裏，陰影總未消退。曾給玻璃割傷，今日竟不敢喝水。與動人伴侶，期望講的一句，給一滴淚阻擋進退，像有聲音不允許。若你看見我最深秘密，明了吧？請別要為我祝福，便回家。如死結是我沒法打開，如雙臂沒法為你張開。曾經一次示愛被拒絕時曾受害，竟似萬世也留在腦海。如死結是你為我打開，如天與地再沒法分開。如果早注定你令我自由和自在，請你共我渡過，治療憑着愛。可憐我，你不可能再離開。介唔介意俾我送你翻屋企啊？梗係要啦，我條腰俾你整親㗎。今次咧，我真係好多謝你，唔係你，我媽都唔知道，原來佢係咁關心我阿爸嘅。嗱，之所以話你人係犯賤嘅，明明喺你身邊嗰陣，你又唔好好去珍惜喎，到冇咗啦，哼，你先知嗰人係幾咁重要。呢番説話出自你把口，有幾有說服力喎？咩意思啊？哦，我知啦，你笑緊我講緊自己。咁好啊，你講啊，暗戀人10幾年係咩嘅心理病？我唔會立亂話一個人有心理病嘅，除非嗰個人嘅行為極端到影響到佢日常嘅生活。如果唔係咧，佢都唔算有病嘅。即係我有冇病啊？咁你日常生活有冇受到影響啊？我都有少少㗎噃，譬如我會發夢見到我同阿 Jo 喺埋一齊啦，仲有，我唔係你啲客人，做咩同你傾心事啊？同我傾心事要 book 時間，要俾錢嘅。好，你就俾翻個時間我幫你睇呢個全相，當打喎。咖啡啱唔啱啊？唔該。好好飲啊！以你嘅手勢咧，可以下低開 coffee shop。咁咪人人都可以飲到我沖嘅咖啡咯，咁咪好唔矜貴。咁我咪好有口福，係咧？或者近嚟點啊？佢張戒酒表啊，成績幾好喎。一唔睇實佢係偷酒飲啦，好彩有天叔睇住佢，先 keep 住唔俾佢飲咁多咋。其實酗酒咧，同其他心理病一樣，身邊嘅人支持咧好重要。媽咪佢最近好積極啊，佢有個新目標。佢話想我盡快揾個好男人拍拖喎。以你條件唔難啊。真係㗎？你真係咁諗啊？你應該對自己有信心先至係㗎。送俾你㗎。送俾我？雖然咧唔係好值錢，不過都係我少少心意。少少心意。而家啲女仔真係主動。喂，早晨。早晨。誒，有啲嘢送俾你。多謝。失眠朱古力，你冇話俾我知，你想暗示啲咩㗎？我對你冇興趣㗎嚇。你都覺得係暗示咧，即係唔係我敏感啦？你冇話俾我知，係個女仔諗住向你示愛送俾你嘅喎。邊個咁好眼光啊？一定係你啲家人咧。如果唔係有病，點會中意你啊？我哋係唔可以同病人談戀愛㗎。
我冇講邊個，係朋友嘅，幫我啃咗佢啦。你都傻，人哋一番心意，你自己啃翻咯。你當阿鐘送俾你啦。哇！你當我有病啊？你當我收咗啊？咁你當我有病啦。你都傻。喂！哦，你整爛㗎？哦，我送咗俾你噶啦，你自己搞翻掂佢啊。喂喂！冇搞錯啊！冇品嘅，話晒人哋一番心意啊嘛。你嘅意思話你老公係一個女人？咪咯，我老公又點會係個女人咯？所以我咪覺得自己有病咯。你係咪同你先生發生咗啲事啊？佢叫做曾國權，佢對我好好，佢好錫我㗎。阿權係我生命中最重要嘅人，但係唔知點解喺幾個月前，佢突然間失蹤啦。佢就係留低封信俾我，話以後唔會再返嚟，叫我以後唔好再揾佢啊！黃小姐，你先生突然間失蹤，你一定好難受。我去過阿權做嘢嘅地方揾佢，啲同事話佢辭咗職啊，問佢啲朋友又唔知去咗邊。呢幾個月嚟，我淨係可以喺屋企等佢幾時返。但係直至2個禮拜前，我見到嗰個女人啊，我同佢擦身而過，佢俾我一個好似曾相識嘅感覺啊！我好想追上去㗎。嘿，等等啊！等等啊！不過已經揾唔到佢啦。阿權，我唔甘心啊！我要搞清楚到底佢係咪阿權啊！我去返嗰度等佢。皇天不負有心人，佢真係出現啦！我諗佢可能係喺間鋪貼嗰度返工㗎。我觀察咗佢幾日，我好肯定嗰個女人就係佢啊！於是，我好大膽咁走埋去，我要問清楚。阿權，阿權，阿權，你認錯人啊！你係阿權啊！唔係啊，我唔係阿權啊，你認錯人啊！喂！之後，我成日喺間鋪貼度揾佢，終於俾我查到個女人嘅名叫做鍾慧晶，喺嗰度做嘢都唔夠1個月。你點解咁肯定嗰個女人就係你先生阿權？氣味，雖然佢搽住香水，但我認得佢身上面嗰股氣味，就好似咪咪認得主人一樣，好荒謬嗬！所以我咪覺得自己有病。唔可以咁快下定論嘅。雖然人嘅嗅覺唔似動物咁靈敏，但係我哋都可以辨認體味。啱啱出世嘅 BB 仔咧，就係靠辨認體味去認媽咪。我想知道你同阿權結咗婚幾耐？由相識到結婚到佢失蹤，一共3個月。3個月唔係一個好長嘅時間，你覺得自己了唔了解佢？我識咗佢1個星期，我哋就決定結婚啦。我同阿權都覺得時間唔係問題。有好多人拍咗10幾年拖，最後都係唔了解對方，最後都要分手。所以我哋覺得最重要嘅就係大家互相都係咁愛對方。你好錫你隻狗。阿權走咗之後，我好寂寞㗎，好彩得咪咪陪我，我當佢好似屋企人一樣啊。黃小姐，我想同你做2個測試。呢度有張圖畫，有5個答案。你覺得呢張圖畫同呢5個答案之中，邊個係最類似嘅？我揀 A 森林。呢度有張畫紙，上面有2條線。畫乜都得啊？畫乜都得。
唔該晒，我已經對你嘅情況有初步了解㗎啦。今日到此為止。馬生啊，但係我而家可以做到啲咩啊？放鬆你嘅情緒，揾啲中意嘅嘢做下。暫時唔好去嗰間時裝店揾嗰個女人。你頭先咪同我講話影咗啲相嘅，可唔可以俾我睇下？呢個就係阿權，呢個就係嗰個女人咯。呢兩幅相可唔可以暫時放喺我度？我託人同你喺入境處度 check 過㗎啦。曾國權2個月前出咗境，之後再冇入境記錄㗎啦。咁鐘慧晶咧？啊，我去你提嗰間時裝店度查過，佢揸加拿大 passport 嘅，翻嚟1個月到啫嘛。一個有出境冇入境，一個就係啱啱加拿大翻嚟。點啊？啲料幫唔幫到你？幫到。身份越發嘛？而家先知道有個老婆做人咁正嘅，後尾晚晚同我做腳底按摩，哇爽啊！啲腸胃好晒。喂，覺唔覺啲皮膚啊滑一滑啊嚇？咁咪好咯，我都戥你哋開心。係有一樣嘢唔好啫，黐身，見少陣都話唔得。唔好意思啊，心靈相通啊嗱，我一提佢就打俾我啦。喂，我過嚟搣你嚇，照舊啦，月台等嚇，唔好羨慕我，嗱嗱聲揾翻個啦。仲講遲到扭耳仔㗎啦。啊，唔講啊，喂你請啦得啦，餐餐都係你。點解我啲神仙豆冚唪唥變晒做香口豬㗎？人哋耶穌啊，將啲水變晒做酒啊！你將我啲酒全部變晒做茶啊！你咪仲巴閉過上帝？你再唔戒酒，你好快同上帝做朋友添啊！天叔嘅媽咪，你哋唔好嘈啦。治療師話飲少少冇問題㗎。唔好揾藉口，你份人一啲紀律都冇嘅，俾你飲一啖，你成支都飲晒㗎啦！你唔好扮手了解我噃。媽咪啊，天叔都係為你好啫嘛。佢要為我好，佢為自己啊！自私鬼啊！我自私嘅，我唔會想成間屋借俾你住啦。卡文，我執嘢走，我瞓天橋底都好過寄人籬下咁受氣啊！媽咪，唔准抽！神仙豆，全部沒收，1個禮拜後發還。可唔可以上訴啊 No objection。喂，好彩你翻得切嚟咋，如果唔係啊，頭先都唔知點收科喎。你記住啦，人大咗就返老還童噶啦，等我哋細佬仔看待得噶啦。仲有啊，你唔好俾佢知道我啲嘢擺喺呢度添啊！如果唔係啊，夜晚靜雞雞過嚟偷。盒朱古力係我送俾 Wallace 嗰盒嚟㗎。盒朱古力你送㗎？死啦你！中意咗個傻佬。乜原來佢將我送俾佢盒朱古力送咗俾你啊？如果個傻佬同卡文拍拖，咁咪做唔到個雙女王，到時咪唔使傷心，成全佢哋先。卡文啊，其實下次你送嘢俾 Wallace 嘅時候，你問聲我啊嘛。你唔知咧 ，Wallace 其實有糖尿㗎，咁所以我咪搶咗佢呢盒朱古力嚟食咯。真㗎？Wallace 咁後生就有糖尿病，真係慘啊！其實有冇糖尿都唔緊要嘅，不過我覺得送朱古力咧就幼稚咗啲啦。你可以做啲成熟少少嘅嘢嘅。咁即係點啊？卡文，咩事啊 ，Wallace？上次我叫你 download 啲資料咧，你編咗俾我未啊？點解揾唔到嘅？咪喺度咯。嚇係喎，真係大懵啊！咁都見唔到。你梗係呢排做嘢做得太攰啦，搞到個腦轉數都慢晒。冇辦法啦，多嘢做啊嘛，運動又少咗，骨頭硬晒，腰酸骨痛。過嚟啊！做咩？等我幫你做一個自我放鬆嘅療程啦。首先，除咗件衫佢先，跟住坐上去啊！得唔得㗎？等我一陣啊！聽一陣音樂先啦。Wallace，呢支係 Doctor Cool 嘅私房紅酒嚟㗎。
嗱，喺15分鐘裏邊，你盡情咁樣放鬆 relax 自己，呢種都算係一種治療嚟㗎。你咁講有幾有道理喎？使唔使見識下獨門穴位按摩大法啊？你識按摩嘅咩？梗係啦。點啊？舒唔舒服啊？好舒服啊！啊，好舒服，充夠電啦！你嘅治療方法咧好有效，唔該晒。Come。我諗你，我搞錯咗。有人話，想知係咪中意一個人，只要攬下佢就知道。我諗我都係適合做你 fans 多啲。Sorry 啊 Wallace。唔緊要，我明白你呢段階段咧，好想有感情寄託，一時間出現啲混亂咧，係可以理解嘅。你咁樣講，我仲安樂啲啦。以後做嘢唔使亂咁諗啊嘛。你唔會失望噶嗬？唔會。我出去聽我電話先啊。哦。而家女仔真係好犀利。喂，上次你請我食朱古力啦，今次請你食蘋果啦。多謝喎。哇，今日面色好好喎，紅樣都好緊要，紅過個蘋果，梗係姻緣到桃花旺咧。睇你個樣咧，八嗰啲八卦。有個中意自己嘅人真係好幸福㗎，我都想有個人俾我按摩下。你點知㗎？係你教嘉文幫我按摩嘅。點啊？舒唔舒服啊？好心你啊，唔好做埋啲咁嘅雞仔媒人啊！咩啫？而家我幫你啫，難得嘉文咁唔揀擇啊，花咁多心思討你歡心，你唔感動嘅咩？中意一個人啊，唔係淨係講感動㗎，係講感覺㗎。喂，嘉文又靚女又青春，難得佢做你阿四啊，你女反應啦。嘉文樣樣都好，佢100分，但我對佢真係冇感覺啊嘛。你咁奄尖㗎？咁你講啊，咩女仔先令你感動啊？理得我？俾翻我，我蘋果有毒㗎，冇食啊笨，好心足劈。對咩女仔有感覺我就唔知，不過對你就一定冇。仲有啊，我逢星期1、3咧就學烹飪，星期2、4咧就學日文，星期5、星期6我就學插花，星期日啊我都去醫院做義工，由朝忙到晚。但係冇阿權喺身邊，我真係覺得好唔充實啊！馬生，我真係冇辦法忘記佢。我有一個朋友係做警察嘅，佢識好多人，幫我查過。曾國權2個月之前離開香港，之後就冇翻過嚟啦。佢去咗邊啊？至於鍾慧晶，佢喺加拿大翻嚟，初步相信佢哋2個人係完全冇關嘅。但係個女人真係好似阿權㗎，我同佢講嘢嗰陣時，佢特登唔望我，佢根本就喺度逃避我。阿權，阿權，你認錯人啊！你係阿權啊！唔係啊，我唔係阿權啊，你認錯人啊！喂！就算正如你所講，都唔能夠證明佢就係你丈夫。嗱，你除咗認得阿權嘅氣味之外，仲有乜嘢能夠判斷到佢就係你丈夫？啊！阿權有一樣嘢好奇特㗎，佢好怕聽到咬蘋果嘅聲音，一聽到咧就會全身毛管動，如果嚴重起上嚟，會頭暈眼花，甚至乎會嘔㗎。
咩藥？我想要頭先嗰位女士買嘅藥。你買嚟自己食啦，定係幫人買㗎？我買嚟自己食嘅。真係自己食？有咩問題啊？食呢種藥嘅通常兩種人，一種就係女人，一種就係唔想做男人。雌激素？坐，鐘小姐。好多謝你今日肯嚟見我。Kelly 嘅情緒點啊？正如喺電話度講，佢好掛住你，情緒受到好大嘅困擾。佢成日疑神疑鬼，懷疑自己有心理病。Kelly 真係傻，我喺信度已經寫得好清楚，叫佢唔好再掛住我。佢對愛情係好執着，突然間失去咗摯愛，對於佢嚟講好難接受。萬生，我希望你可以幫到佢。真正幫到佢嘅人唔係我，係你。我相信 Kelly 現階段冇太大嘅問題，但係佢性格容易轉牛角尖，好容易對一個人、一種動物或者一件事，因為太過投入而令到佢情緒好容易有好大嘅波動。一日最衰都係我啊！我太自私啊！我呢種人根本就唔適宜結婚，係我傷害咗 Kelly。我今次約你出嚟，就係想清楚了解成件事。我好希望可以幫到 Kelly。如果可以幫到 Kelly 嘅話，我好願意合作。我想知道點解你會同佢結婚，同埋喺咁短時間離開佢。咁就要由我細個講起。我阿爸死得早，我媽要養家，我由3個姐姐湊大。佢哋最中意就同我扮女仔，又同我着裙，又幫我化妝。但係好奇怪，我一啲抗拒都冇。到我長大之後，我仍然偷偷地咁着女人衫。我心裏面有一種好強烈嘅感覺，我好想做女人，但係我好驚，我覺得自己好似隻怪物，我唔想自己再胡思亂想落去，所以我決定結婚，過啲正常男人嘅生活。喺呢個時候，你就遇到 Kelly。佢好熱情，好主動，一啲都唔掩飾佢對我嘅感情。我相信佢可以改變到我，但係可惜，你改變唔到自己，你仍然都想做一個真正嘅女人。我考慮咗好耐好耐，究竟應唔應該講個真相俾佢知？但係我又驚佢接受唔到，所以最後我都決定唔講。咁之後你就去加拿大。我喺加拿大改咗性別同名，我要徹底咁改變自己，重新過新生活。諗住翻到嚟香港之後，冇人會認得我，但係估唔到 Kelly 會認得我。咁你咪打算繼續隱瞞落去？我真係唔知啊！我暫時仲未有心理準備俾佢知。萬生，我希望你要同我保守呢個秘密，唔好同 Kelly 講。我當然會尊重你嘅私隱，能夠認同同接受自己一件好事。但係你選擇人間蒸發去處理呢件事，對身邊人嚟講實在太大嘅傷害。如果你仲關心 Kelly 嘅話，我希望你認真考慮呢個問題。今日仲有冇 booking 啊？我 check 下，冇啦，唔該。冇就一齊食飯啦！你又知我今晚一定得閒嘅？你咁嘅款幫人約啊？喂，我同你差唔多嘅啫，最多都係半斤8兩。係啦，物以類聚啦。Carmen 啊，得唔得閒啊？一齊啊！你哋兩個傾男人嘢，我喺度方方便㗎。你唔想了解下我哋啲孤獨男人嘅心態咩？好啊。唔該晒 ，thank you。Wallace 啊，點解你次食餐飯咧都唔用叉嘅？哦，佢咧有巨叉症。巨叉症啊？真㗎？係咪驚恐症嘅一種啊？點解你有呢個病嘅？阿 Carmen 啊，呢塊面呢度污糟咗啊！啊我要去洗手間啊！嗱，我警告你啊，唔好再揾我私人嚟講笑啊！講得，咁你識做啦。識咩做啊？唔好喺度做電燈膽啦！今餐原來你揾我嚟過橋嘅，你正一卑鄙無恥嚟㗎！我係唔走。喂，係咪兄弟先？邊個唔當我係兄弟啊？
喂，係，而家？哦，好，我而家車嚟啊！天都幫我啊！喂，女仔嚟嘅，我費事睬你啊！嗱，我警告你啊，唔好飛咁大咬。咦 ，Wallace 咧？走咗啦！佢份人好小氣噶。嗱，叉咧就係佢禁忌嚟嘅，所以以後咧就唔好喺佢面前再提叉呢樣嘢。佢真係嬲啊！講笑咋？佢聽咗個電話又急時走咗啫。好彩有你喺度啫，如果唔係我就要一條友食飯。你唔使陪你啲女朋友咩？嗱，唔好用啲嚟形容，我係一個都冇。我就唔信啦。Wallace 話你好受女仔歡迎個噃。呢啲係錯覺嚟嘅啫。咁就算係啊，都係人哋中意我，冇中意人嘅。你信唔信？我中意咗人，但係又唔敢同人講。唔係幾信。最近咧，我就中意咗個人。咁比著以前咧，我就一早同佢講咗我中意佢嘅啦。不過今次呢個女仔咧，就俾我覺得好飄忽，好這麼近那麼遠嘅感覺。咁我有啲猶豫，但我越猶豫咧，我就越中意佢喎。你話我應該點做咧？你唔使諗咁多啦，你快啲同佢表白啦。我都係咁諗。送俾你嘅呢對咧係情侶錶，男裝嗰隻我已經戴咗噶啦，女裝呢隻我希望可以戴喺你手上邊。我唔係要你而家即刻戴，我知你啱啱同人分手，好難即刻投入另外一段感情，我會等你。阿 Jo 啊，我其實係咁啱啊，有冇阻住你哋啊？我想話俾你知咧，你嗰晚留咗啲嘢喺屋企啊，你幾時得閒上嚟攞翻？唉，唔好意思啊。你想點啊？你咁嬲做咩啫？叫你攞翻啲嘢啫嘛。如果你唔方便嘅話，聽日攞翻醫院俾你咯。咁你真係威脅我啫。冷靜啲，你咁樣咧，你女朋友會誤會㗎。好，我今晚夜啲過嚟你屋企，但我唔該你而家就走。你都好緊張佢喎。好啊，我喺屋企等你。拜拜。佢揾你做咩啊？冇，公事啫嘛。我唔入嚟啦，我攞翻啲嘢走啦。使唔使咁心急啊？驚我食咗你啊？喂，我間房嘅燈膽咧燒咗啊！一場同事幫我換得唔得？我啲嘢咧，嗱，原來係散紙包。咁你以為係啲乜嘢啊？又話要換燈膽嘅。嗱，我去熄個總掣先啦。上次同你傾完之後，我諗咗好耐。你講得好啱，為咗 Kelly，我唔可以咁自私。我決定同佢講個真相，但係又唔知點開口，我驚會 hurt 到佢。萬生，你可唔可以幫我？梗係可以啦，你肯坦白係一件好事，我會協助你。唔好意思。喂 Wallace， 係咪 Carmen 啊？我頭痛啊，好想嘔啊！咩事啊 ，Carmen？你喺邊度啊？我蘭桂坊啊 ！Carmen，你點解
喺度㗎？你次次唔開心都會喺度飲酒㗎，跟我翻去啦。唔好理我啊！你點解要咁樣折磨自己啊？你逃避到幾時啊？你應該知道自己最中意嗰個係邊個啦。我唔知啊，我唔知啊！你知㗎，你知你最中意嗰個係我啊！你點解要自呃自己啫？我知你好辛苦，你接受唔到自己中意咗一個女人，你唔係逃避緊我啊，你係逃避緊你自己啊！你係中意我嘅，你會同阿祖一齊？我知你實會呷醋，我唔咁樣逼你，你會面對現實咩？其實嗰晚咩事都冇發生過㗎。我明明見到佢哋間房㗎。佢俾我灌醉咗，成劈泥咁，一覺瞓天光。咁今晚，我知你實會跟住嚟㗎，我特登激你。風，你唔好走啊！我哋以後唔好分開好唔好？你仲會唔會離開我？唔會啊！原本我諗住可以忘記你，中意第二個，但係當我諗住一個我唔中意嘅男人嘅時候，我一啲感覺都冇啊！我嗰時先發覺，我唔可以冇咗你㗎。你應承我哋以後都唔好折磨大家，我哋要好好珍惜大家，唔好理其他人眼光，好唔好？對唔住啊 ，Wallace。點解咁講？我曾經想利用你轉移自己嘅感情，最後都唔得，唔知好彩定唔好彩。能夠明白自己同接受到係一件好事嚟嘅。你開頭講嘅不倫之戀，我以為你同佢有婦之夫，點不知係有夫之婦。嚴峰嫁俾阿偉，只不過係為咗張綠卡。一開始大家都知道呢一段係交易嘅婚姻嚟嘅，點不知後來阿偉真係中意咗嚴峰，仲叫我放手添。我嗰陣開始懷疑自己嘅取向，我真係中意女人，我仲懷疑自己係咪有病㗎？喺心理學上面嚟講咧，同性戀唔係病嚟嘅，除非因為咁樣令到你情緒困擾，同埋唔能夠正常生活。不過我而家諗通咗㗎啦，我唔理迎峰係男定女，因為我中意迎峰呢個人。我而家咁諗，個人輕鬆咗好多啊！做人最緊要咧，就係知道自己想要啲乜嘢，同埋做緊啲乜嘢。多謝你啊 ，Wallace。不過依家仲有一樣嘢好擔心。你話華姐？ Kelly 佢瘦咗，一陣我示意，你就過嚟。萬生 ，Kelly 係咪真係可以接受得到㗎？答案好快就會知道。唔好意思啊，要你等我。急急揾我上嚟咩事啊？有一個消息，我想通知你。 不過你要有心理準備。係咪有阿權嘅消息啊？係。個消息證實咗，你丈夫曾國權喺加拿大死咗。佢死咗？點解會死㗎？佢自殺死嘅。佢點解會死㗎？ 係咪我哋對佢有咩唔開心？定係我太愛佢，俾太大壓力佢？
係我害死佢啊 Kelly， 你冷靜啲，唔係你嘅錯，係阿權接受唔到自己係一個男人嘅身份。你講咩話？阿權佢，阿權好想做一個女人，佢想改變呢個想法，做一個正常嘅男人。可惜佢做唔到，佢做唔到一個好丈夫，佢好痛苦，最後佢揀咗結束自己嘅生命。Kelly， 你冇事嘛？唔怪之得結婚3個月，我哋都冇發生過關係，次次佢都揾藉口推開我。我而家明白啦。我相信阿權，佢曾經好努力過。佢雖然冇辦法做一個好丈夫，但唔代表佢冇愛過你嘅。佢愛唔愛我都冇用啦，點解都唔所要自殺喎？做男又好，做女又好，你有得揀，點解佢要揀自殺喎？你嘅意思即係，如果阿權仲在生，你係可以接受佢同原諒佢嘅。如果我喺度嘅話，咩都唔重要嘅。Kelly， 對唔住啊，希望你原諒我。你冇認錯人，佢的而且確係阿權。你唔係話權死咗咩？你中意嗰個權已經唔存在。呢位女士叫做鍾慧貞。我知你係阿權，我一早知啦。喺呢個世界上，淨係得你對我最好嘅啫。可惜我唔係一個真正嘅男人，唔重要噶。只要你好好生存落去，咩都唔重要噶。做咩咁好雅興？今日約我出嚟吹海風食飯盒啊？你唔覺得對住個海，人嘅心情都會開朗啲嘅咩？嘢你嗰啲咩平衡理論啊？凡事都有兩面睇嘅，有時一啲負面情緒咧，反而係一種推動力嚟嘅。有專家話，當一個人憤怒嘅時候，釋放嘅能量可以推得喐一部車嘅。有冇咁誇張啊？信唔信由得你。不過一啲唔好嘅經歷，如果你能夠用正面嘅態度去面對咧，的而且確係可以令人成長。係咧，早排嗰個 Kelly Wong 唔係個變性人老公，依家點啊？做咗好姊妹咯，仲諗住一齊旅行添。你講真㗎？其實咧，所有關係都係一樣嘅。最重要咧就係冇不滿、冇懷疑。過去咗就過去咗，將來點冇人知㗎。可能更加好，可能更加壞。但係坦誠咧係最重要。你咪有嘢想同我講啊？我明白你擔心啲乜嘢，同你媽咪講清楚咧係需要一啲技巧。不過呢一個唔應該你逃避嘅藉口嚟嘅。有需要嘅話，我可以幫你。你咁關心我，好多謝你啊！我識得點應付㗎啦。一有適當嘅機會咧，我會同媽咪講清楚㗎啦。咦，有阿華姐上嚟覆診嘅？佢去咗戒酒會啊，晏啲先上嚟。我老豆唔見咗人喎，9成陪你阿媽啦。其實咧，多得天竺成日陪住佢啫。咁又係喎，我老豆最大嘅缺點咧就係中意幫人。係啊，樓下開咗間糖水鋪，有咩啱食我攞去買。好好啊，渣渣，
渣渣得冇問題。楊枝甘露啊？楊枝甘露都冇問題。乜唔係你請咩？哇！我出力，你仲唔出錢啊？係，Jo。係。係啊，有人請食糖水，你啱唔啱啊？唔使客氣。係咪上嚟揾我先？有單 case 想同你傾下嘅。入嚟。唉，仲未肯帶我隻錶啊！不過唔緊要，我等。希望唔使我等太耐啦。自己一定要還翻俾佢。喂 ，Doctor Cool 啊，係啊，我係 Carmen啊，你留咗部電話喺度啦。好啊，幫我 keep 俾佢啊，拜拜。邊個上咗嚟嘅？你話掛住我，咪上嚟見下你咯。阿 Jo 同我喺隔離啊。咁又點啊？Carmen， 媽咪啊！你頭先見唔見到 Carmen 同人 kiss 啊？你見唔見到個男仔嘅樣啊？見唔到啊！你留喺度啊！Carmen， 發生咩事啊？咩事？Carmen，媽咪，頭先同邊個一齊啊？你有新嘅男朋友，唔好收埋佢啊嘛，介紹俾我哋識啦。係咪戴咗呢隻錶就做你女朋友先？嚇？媽咪啊，我新男朋友係阿 Jo 啊。漫漫年月裏，陰影總未消退。曾給玻璃割傷，今日竟不敢喝水。與動人伴侶，期望講的一句，給一滴淚阻擋進退，像有聲音不允許。若你看見我最深秘密，明了吧？請別要為我燭火變回家。如死結是我沒法打開，如雙臂沒法為你張開。曾經一次示愛被拒絕時曾受害。